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我之前喺網上睇到一段訪問，覺得好有趣，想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嗰段訪問咧就係話農夫史上最認真的一次訪問。咁就係講一個金融理財 YouTuber 去訪問農夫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訪問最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兩個完全係牛頭唔搭馬嘴嘅。咁呢個主持咧就係以金錢嘅角度去問農夫嘅，就話啦，例如啦，你去做音樂啦，揾唔到錢啦，咁你父母會反對啊？咁當你揾到第一筆錢啊，成咗名啊，你有咩感受啊？咁你將來揾錢嘅大計又係點樣呢？咁全部都係關於金錢嘅問題嘅。咁另外咧，農夫咧就係以一個我純粹中意音樂，想做音樂，所以去做呢樣嘢嘅角度去講嘅。咁佢哋就其實唔係好 care 有冇錢啊呢樣嘢。咁我覺得就係兩個思維完全係唔同嘅，從而帶出咧，我想講係興趣同金錢嘅關係嘅。咁我諗部分嘅觀眾咧係想用自己興趣啦，去揾錢去做自己嘅事業嘅。咁如果喺經濟冇問題嘅前提底下咧，我係絕對贊成嘅去做呢樣嘢。但係如果你話都好擔心你個興趣其實係變唔到錢啦，或者睇咗好多個案，都你個興趣其實都比較難揾錢啊，唔係話一時三刻揾到錢咧。咁我會有個建議嘅，咁可能你真係將你個興趣就歸興趣，金錢事業就歸金錢事業，咁可以完全係分割嘅。咁好似你中意做運動，咁你咪去做運動咯，唔係話一定用運動嚟揾錢嘅。中意唱歌咪唱歌咯，咁係可以完全係分開嘅，將兩件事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你去應付到，即係有一份職業啦，或者一個收入啦，去應付到你日常嘅開支，再去副業嘅形式去做啦。即係好似我咁樣咧，有個正職咁去做塔羅啊，或者一啲身心靈嘅嘢去做一個副業咯。咁有錢又好，冇錢又好咯。咁起碼你唔會令到自己有個困局，完全係應付唔到你嘅日常生活。咁我見到好多嘅例子咧，就係我諗電視都有講啦，話一啲音樂人或者一啲歌手啦，做咗十幾廿年都係唔紅啊、冇錢啊、冇收入啊，咁佢哋咧就唔做啦，quit 啦，咁直情係怕咗唱歌添。佢哋覺得唔開心啊，呢件事令到佢哋，但係其實可以分開嚟睇㗎嘛。其實真係可以將興趣同埋錢事業係分割嘅，就唔好令到自己原本好中意嗰樣嘢變咗好討厭先，唔好令到自己入到呢個困局啦。咁第二咧，我係想講話呢個金錢呢樣嘢嘅。咁金錢咧，佢嘅由來咧就係以物換物啦。以前可能係用啲雞蛋換魚咁樣，咁就係一個以物易物嘅方式啦。去換咗一啲資源嘅，咁而家咧就係大家想統一啦，咁就創造一個金錢出嚟啦，咁去買嘢啦，咁用錢去買食物啊，買車啊，咁就係呢個都係交換嘅性質嘅。咁我咧睇呢個訪問咧，我覺得個主持就係好緊張錢呢樣嘢嘅，佢好似好驚咁樣嘅，好似有啲匱乏感或者有啲驚慌咁樣咯。我呢個能量，咁如果喺吸引力法則啊，或者能量呢個狀態嚟講咧，咁同頻會共振㗎嘛，先會吸引呢兩個事物嘅。咁你本身你嘅意識啦，話俾你聽，你係好想要錢嘅，好中意錢嘅，但係你嘅潛意識咧係好抗拒錢嘅。咁咧，我哋會聽從你嘅潛意識嘅，咁你就會推開嗰個嚿錢㗎啦。所以第一樣嘢咧，就要檢視翻自己嘅信念啦。究竟你係信緊啲乜嘢嘅？對金錢有咩信念嘅？咁如果你係對金錢覺得金錢係萬惡之源嘅，咁你就會推開嚿錢，你揾唔到嚿錢噶啦。同埋咧，如果揾錢咧，其實主要就係睇下你能唔能夠為他人提供一個價值㗎。咁如果你做嘅嘢咧係為其他人提供嗰個價值咧，錢就會係自然會向你嗰度流動噶啦，會自然入咗你嘅袋啦。咁希望今日嘅信息幫到大家啦，拜拜。